嘅濟州島 Day 1啦，因為啱啱落咗飛機，拎咗車，而家去七星街入邊睇下有冇嘢食咯。但係今日第一日就大暴雨了，所以唔知轉頭會唔會好天，或者聽日後日我哋會唔會好天。今次我哋濟州島係自駕遊咯，呢切都交俾 Jacob 嚟嘅。跟住我突然之間好天咯，好難捉摸濟州島嘅天氣。買咗佢哋最識力除嘅咩啊粟米粟米雪糕。遇到潮上大夫嗰條海鰻係噩夢啊！點解啲魚都可以幫佢分10個營養價？究竟果然係韓國。最後我哋呢個水族館行咗1個鐘咯，多啲，但佢冇我想象中咁大間，所以如果你真係抱住想睇水族館嘅心情嚟嘅話，應該會有少少失望。呢間係我哋濟州島第一間 Airbnb， 到嚟一個玄關之後，一個小嘅廚房，跟住佢哋就係一個可以用到嘅，應該俾你冬天嘅時候用。就上嚟就一個小嘅客廳，但佢呢個就冇梳化位咯，就係得2張凳同埋一個懶人梳化。跟住客廳呢個位可以行出去。早晨，今日我哋濟州島嘅 Day 2， 10點半而家去一個我哋上網揾嘅 cafe， 好靚，睇相，去到再影俾大家睇。跟住食個早餐，就去搭上去牛島咯。啱到咗個 cafe 啦，勁靚攞上我成個環境度，佢係好空曠啦，跟住後面又有種啲花花草草喺度。跟住前面就係海啦，要帶呢個 zoom 近啲，因為好大海，我用電話影俾你睇。勁靚咯個景。我哋嗌咗個可以麵包，一個粟米嘅類似千層酥咁樣。2杯咖啡同埋一個鯛魚絲。上咗船啦，我哋跟住去牛島。
2個人來回就2萬won咯。如果你係即日來回，你喺嗰個位要直接買埋翻嚟個飛。最後嗰班船係6點鐘，但我哋應該諗住5點左右就翻嚟。又同我一齊睇風景。一落船已經見到有好多租電動車嘅鋪頭咯，即係大家都可以揀睇下租電動車好啊，定係租單車好。因為如果咁樣由牛島嘅話，會比較方便啲，俾你行路。所以我揀電動嘅單車。係喎，可以騎嘅喎，係咪啊？一個位停低都勁靚咯，係因為天有啲灰蒙蒙，唔知之後會唔會落雨嘅。咁樣啦，落雨啦。買咗一個海鹽味，跟一個花生味。我哋要同住咗2晚嘅民宿拜拜啦，跟住就轉戰去西邊，去西桂浦嗰邊。但係我哋第一站去咗London Bagel Museum先，唔知使唔使排隊？但係我哋London Bagel呢本書入咧，記得要網上拎飛先咯，down呢個 app 就可以拎個飛先，就唔使喺度再等嘅。因為隔離表師入要等位咧，所以你呢間食咗嘢同埋飲少少咖啡先。呢間都係好出名嘅咖啡嚟。如果大家真係想飲奶茶咧，阿呢樽咧唔建議爆甜，應該平時珍珠奶茶再嘅 double 咯，多糖真係多糖爆糖。你要邊個啊？係㗎。因為側邊有啲周邊，係有啲 T-shirt 啊，跟住公仔啊。會啊！呢個全部都係飲嚟。
我哋嗌咗個蘑菇濃湯，超香咯！一嚟到，之後嗌咗個葱嘅 bagel， 同埋一個牛油可鹽嘅 bagel。好吃，好飲喎呢個。我哋啱啱喺 London Bagel 表示我哋買咗少少嘢咯，買咗隻牙呀，好得意咯！跟住買咗個 tote bag 俾我妹，呢個唔齊，有一個 tote bag 同埋啲貼紙，諗住黐行李箱，黐個篋嗰度。跟住啱啱 Jacob 都買咗喺 Blue Elephant 嗰度買咗個眼鏡啊，咁樣個咯。我哋嚟到呢間好出名嘅熟成凍食，黑毛豬嗰度係，跟住有好多間分店咯。我哋呢間係中文嘅分店，超大間。有啲都同我嗌係落單，但好多嘢都sold out，太夜咯你而家。你話最好5點鐘左右就嚟食，就可以食得最多嘢咯。牛肉一样，8分熟。完美清盤，啱啱兩個都話飽成晒，一個都冇剩。